嗱，呢一集咧帶大家睇一個喺珠海口岸呢邊嘅關口住宅，佢咧係1500尺咗4房3個洗手間嘅。入到嚟呢個咧可以作為長者房咁樣，佢係一間套房嚟噶，現樓底裝修嘅。哇，呢個洗手間唔細噶，前邊咧就我哋嘅澳門景，即係咧長者瞓喺呢個房間嘅話咧，佢日日起身就可以睇到澳門豪江景同埋澳門嗰邊啦。因為佢呢個樓盤咧同澳門僅一河之隔咋，10萬蚊首期就可以上車喎。依家發展商咧仲送埋全屋家私家電同埋全屋嘅中央冷氣俾到你嘅。佢呢個單位1500尺係南北對流噶，最緊要咧佢個賣點好多噶。首先佢10萬蚊可以上車啦，價錢咧就澳門嘅1/3啦，對面就澳門嘅賓島呢邊，同埋咧我哋成個澳門豪江都可以望到嘅。前邊呢邊嘅話咧就我哋十字門同埋澳門觀光塔嗰邊，人哋咧澳門煙花節要出去出邊排隊嗰啲，我哋自己喺屋企就可以望到啦。而家呢邊咧係12樓嘅位置，如果你再高啲嘅話咧，基本成個澳門半島都望晒嘅。我哋去睇睇入邊。首先個廳已經夠闊噶啦，4房3個洗手間，呢個餐廳唔細噶。同時咧，你擺一張大台嘅話，你10個人都坐得落啊。咁佢呢個露台嘅話咧，就擠洗衣機、熱水喺呢邊。小區樓間佢都夠闊噶，後邊咧佢仲可以望到游泳池嗰邊下邊嗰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廚房，廚房咧佢呢度咧係做咗一個倒台嘅，中西式都搞掂。佢4間房咧改造成3間房，收樓嘅話咧呢度係一個獨立嘅房間。咁喺呢個示範單位呢邊咧，佢係改造成同主人房連通嘅。咁呢間房交樓俾你，佢都係連通到露台嗰邊嘅，都可以望到景觀。呢邊係南向嚟噶。睇下主人房呢邊大套間嘅，佢係做到我哋4開間朝南望澳門豪江景觀。主人房呢個套間唔細噶，衣帽間都有啦。睇睇主人房呢個洗手間超正噶，收樓就係咁樣啦，即買即收樓。呢啲床啊邊得喐嘅就冇。呢個呢就係公共洗手間，每一間房間同埋洗手間全部都有倉庫嘅，即係保證到你嘅採光通風。呢間房間就細啲，可以作為兒童房咁樣。呢啲飄台全部都係佔數面積嚟噶。嗱，喺呢間房間望出去就直觀啲啦，樓間佢夠闊啦。樓下咧係一個無邊際嘅游泳池嚟嘅。咁呢個單位依家10萬蚊首期就可以上車，5分鐘咧就到珠海口岸過關翻我哋香港同埋澳門嘅。樓下咧係有一個城軌灣仔北站，可以去到珠海機場同埋我哋珠海總站，就係落去廣州南嗰邊嘅。依家咧仲送中港牌俾到你，限時活動嚟嘅。現樓底精裝修嘅，同澳門一河之隔，超正，真正嘅關口住宅，買一套少一套啊！咁有興趣過嚟睇下現場嘅就嗱嗱聲評論區私信啦〜